嗰啲痕係好似係嗰啲武俠小説咁樣，我要折磨你，咁就即係你有啲呢啲晚禮喺啲骨嗰度拉嘅嗰種情況，嗰啲痕係好似喺好深嗰啲骨嗰度發出嚟，咁都再冇經歷過咁樣嘅情況啦。我一出世就已經係有濕疹，我細個嘅時候都有睇啲政婦科嘅西醫啊咁樣。咁嗰陣佢哋嘅方法啦，都係俾類固醇啊同埋豬油膏啊咁樣去搽，但係會覺得太過立。類固醇搽得多，皮膚會變薄啊，然後其實都唔好嘅咁樣。咁後尾就去咗加拿大讀書，翻咗嚟香港之後，突然之間打得好勁，塊面出晒水。都盡量唔出街㗎啦，食下啲屋企搞掂啦。就算你有時會出街食，都要戴晒帽啊、口罩啊咁樣。你除口罩，覺得周邊啲人好似望住你，點解你塊面咁樣嘅咧？咁好難受其實，同埋都唔敢做運動，純粹落街跑個步啊嗰啲都唔敢，驚一跑完令到個身更加興嘅時候，嗰個痕到啦，嗰個情況會更加嚴重。咁嗰陣啦，就喺度用緊諾敏膚lotion 啦，同埋 cream 啊咁樣去搽，都有藥劑師啦，就同我分享啦。我原來搽 cream 其實要搽可能3彎咁樣嘅喎，一支400毫升咁嘅 cream，咁就大概1個禮拜左右啦，咁就要搽晒。都好明顯 feel 到其實自己啲皮膚啦，真係會有一個好明顯嘅改善。由可能之前甩皮係甩到地下已經係好似沙漠咁樣咯，坐喺度附近就已經好似有層結界咁樣，嗰啲皮屑就包圍住你咁樣，再冇經歷過咁樣嘅情況啦。個情況好咗好多之後啦，瞓覺好咗啦，開始就我先落街跑個步先啦。第一次跑步都要鼓起勇氣，因為你唔知跑完會唔會一個新發興又再嚟翻發。但係跑完覺得又冇嘢喎，原來再過多一排就去游水添。咁游完水啲搽 cream 啊啲都有做，都唔會話有好痕啊咁嘅情況。依前後其實對比嘅分別都好大，經歷完最差，然後見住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好，去到好咗好多啦。如果我作為過來人，會想講就係加油，你哋唔係孤獨嘅，一齊加油去共勉之啦。